壓力。係啊，通粉啊、米粉嗰啲嗬。對唔住啊，魚，我唔係特登㗎。屌！依間嘢都唔似餐廳啦，全部都係花嘅，係花花草草咁啊！夜市呢啲先最好食呢啲。啊，係啊，街邊嘢喎。蘇街，屌你香港真係失敗嘅做呢啲。係啦，屌你啊！屌你乜話搞廟街嗰啲嗬？屌你老味！人哋搞咗一頭半個月都唔知去咗奶啊！人啲嘢而家都唔想去啦，而家。係咯，你話死唔死？係咯。又係蛋餅，全部係蛋餅。嗯。係咯。整唔到啲嘢啦。係咯，哇！呢啲先好食啊！呢嗬，呢露天嗰啲夠嘢鑊氣啊！冇平，除翻4好似，除4好似。60蚊就係10零蚊。係啊，除係咯翻4。10零蚊咯。抵到爛呢啲先叫夜市嘅，屌你喺廟街嗰啲，係咯，50、70、80，爭幾遠啊啲價錢。佢又冇計嘅，鋪租貴，人工貴啊！香港嗰啲都係，嗰啲又冇計。就係俾呢啲整死嘅，呢兩樣嘢整死，搞到啲價錢就。差唔多到8點半啦，但係仲係生嘅。係咪唔好等佢住？我要將佢變翻平，咁樣。好滯，有芝士。哇！都後生㗎喎，呢個老細都好細，有啲料。係咯，30零歲到嘅。好滯，有薯餅有芝士。係咯，呢啲先正啊！係咯，係咯。哇！係啊，全部係食蛋。正，係咯。總之你有好嘢食介紹，有食情報，立即關注我哋美食新聞報道嘅欣宜報料專線啦。走啦，肥仔，拜拜。拜拜。慢慢行。好啊，明咪走啦。好，拜拜。落雨搭車，屌有遮濕鳩晒啦，我呢度啦，點啊？大又唔食啦，好唔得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條魚點搞？條魚點搞？仲係生嘅。搞啦，正仔。佢應該點搞？仲係生嘅。有佢先啦，快啲。